終於又放假啦！今次阿楊呢就想帶大家去深圳嘅南山區，去住下一間2025年5月開幕喺南山區嘅酒店。咁佢個名呢就叫做伊敦酒店。除此之外呢，仲會同大家行下海上世界，逛一逛 K11之餘呢，仲要食埋伊敦酒店嘅自助早餐。如果大家計劃緊國慶嘅假期或者中秋節嘅假期去大陸做一個 staycation 嘅話呢，大家都可以睇呢段片做一個少少嘅參考㗎。我哋立即去片。大家好啊，我係阿楊，多謝大家返嚟阿楊嘅生活頻道啊。今日咧又有機會帶大家返嚟深圳住下微旅遊啊。今次咧我就選擇咗喺我屋企出發咧，就遠少少嘅南山區。咁如果係大家住屯門、元朗、天水圍南山區，應該就成日都嚟嘅，但係我就好少嚟，因為真係比較遠啲。咁我今次咧就揀咗後邊呢一間酒店。呢一間酒店咧就叫做 Eden Hotel， 就係南山區嘅 Eden Hotel， 就同上次嗰間比咧就有少少唔同，因為上次係公寓，咁今次咧係真係酒店㗎。咁我事不宜遲啦，不如而家嗱聲入去 check in， 再帶大家去做一個 room tour， 咁再行下呢一個南山區啊，好嘛？呢度都幾靚，影多次先。拜拜。正式酒店開箱分享前呢，我就想講一講呢一間酒店嘅地點啊。而呢一間酒店呢，最近嘅地鐵站呢，就會係海上世界站。咁由 H 出口行過去呢，大概4至5分鐘度呢都會到噶啦。而阿楊今次就唔選擇地鐵度轉嚟轉去啦，咁反而呢，直接喺大圍嗰度買咗環島中港通嘅車飛，而落車點呢，就揀咗海上世界嗰度落嘅。相對新界東嘅居民嚟講呢，就絕對一定會方便好多。而家大家畫面睇到嘅巴士站呢，其實就會係環島中港通呢一架旅遊巴嘅上客點、落客點。希望大家都可以做一個少少嘅參考啊！而家教一教大家點樣由地鐵站行去酒店啊！咁如果大家真係搭地鐵嚟嘅話呢，就可以直情喺海上世界嘅 H 出口出。而大家好似我咁樣坐旅遊巴呢，落咗車之後呢，其實可以入翻地鐵站揾翻 H 出口呢，都係可以好方便去到呢一間酒店嘅。而大家喺 H 出口上翻地面之後呢，一路直行就需要過一條馬路嘅。咁過咗馬路呢嘅右手邊就會見到有一間71。見到71再直行嘅左手邊呢，就會見到南山伊敦酒店嘅噴水池噶啦。而呢一間酒店嘅 lobby 呢，就喺呢個噴水池嘅後邊，咁都係有少少嘅斜路嘅。入到呢一間酒店呢，第一個感覺就係啲冷氣係極度足夠啊，好適合我哋香港人啊。入到嚟呢個位呢，完全係唔想出翻去啊！大家都會見到一個好高嘅樓底啦，咁掛住咗一個好靚嘅藍色吊燈。而作為 front desk 呢一層呢，咁佢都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嘅，例如有一個付費嘅 corner 嘅 coffee shop 啦，咁亦都有一間呢現代江南菜嘅海南聚餐廳㗎。好啦，今日啦，哇，睇下呢度先，終於上到嚟18樓啦。哇，好靚啊！呢度啱啱我就喺前面嗰個商場過嚟啊。呢度係蛇口，哇，好核突啲聲。101係喺呢邊。101，好，出發。105，哇，尾房嚟喎，入住請敲門。好啦，等我同大家做個簡單嘅 room tour 先。今次呢間酒店呢，其實平均呢個價錢就唔貴嘅。咁我喺 Klook 嗰度訂呢，就500幾蚊，包2個人嘅早餐。咁喺大門一走到入嚟呢，佢左手邊呢就會有個廁所。咁呢一個廁所呢個設計都幾得意啊，因為呢佢係一個中空咁嘅設計，咁亦都有單星盤嘅洗手盤。咁有伊敦酒店洗手液啦，咁亦都有呢一個咁嘅漱口杯。今次呢間酒店好少少喎，佢直情有埋晒啲牙膏牙刷，亦都有個風筒。咁呢，開嚟睇下先。哦，呢個呢係一個企缸嘅淋浴間。
咁佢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而另外一邊呢，佢都有個馬桶啊。咁但係今次呢個馬桶呢，佢就唔係日式嘅馬桶啦。好啦，咁我出翻嚟呢，咁我就再睇下寢區啦。咁今次呢，就住一間雙人嘅大床房。咁呢一個大床房呢，側邊呢就會有個地方係俾你充電啦。咁呢一度呢都會有埋晒 USB， 咁亦都會有個鬧鐘係放翻俾大家嘅。咁記住啦，呢度個酒店呢係禁止吸煙噶。咁同埋呢一度嘅酒店呢，其實佢都有有 SPA 俾大家可以去選擇嘅。而呢間房嘅另外一邊呢，亦都係一樣，都係有得俾大家充電嘅。咁如果真係冇帶呢，咁都可以落去前台嗰度問啲職員，可能攞個轉插都 OK 噶。咁呢度都好細心啦，呢度有張小台子，咁呢張小台子呢，就可以俾大家叫美團去食嘢啦。而呢一邊呢，就會有個好簡單嘅櫃桶啊，咁上面會有個煲水啦，咁有2支水係免費飲用嘅。咁開嚟睇下呢度有啲咩先。呢度有個雪櫃。OK， 呢個雪櫃係乜都冇㗎，不過係正常㗎。佢第一個抽出嚟嘅櫃桶呢，其實就會有少少嘅茶包。哇，好細心啊！呢度呢竟然有紅酒杯啊！好啦，第3格係咩都冇嘅。跟住呢度有個好大嘅電視，咁我目測咧呢個電視應該都有50吋噶。而電視入邊嘅系統咧都可以睇到呢個自助洗衣房嘅情況啦。咁亦都有埋呢個無線高清投屏同埋電影俾大家去揀噶。TVB 都睇得到嘅喎。咁呢一間酒店咧，其實以我認知咧，應該就係2025年嘅5月先至正式開業嘅。咁都屬於比較新淨啲嘅酒店啦。咁我感覺到呢一間酒店間房都乾乾淨淨。同埋咧，而家係有個窗簾喺度啦，但係正常嚟講，佢應該都係一個 L 型窗嚟嘅。不過而家咧，深圳咧都好注重環保啊，咁所以垃圾桶咧都有分到係要回收嘅垃圾啦，或者一啲唔回收嘅垃圾嘅。開嚟睇下先。哇！我啱啱由地鐵站行上嚟咧 ，Within 都係大概3至4分鐘啦。咁我發覺咧，呢棟酒店對面咧，其實都有個應該係住宅，因為感覺上似住宅，但係都好靚啊，個露台都好大啊。咁喺香港應該都好少會見到嘅。咁如果大家想訂呢個酒店呢，其實佢都有好多種房型噶。咁我今次呢個房型呢，其實係一個商務嘅房型。咁我見到呢邊呢，其實係有個海景啊。咁對面呢，其實就係我哋香港嘅屯門啊。嗰邊應該係流浮山嗰邊嚟嘅，係啦，應該就屯門嘅流浮山。因為我自己本身就好少會係嚟到呢個南山區啊，今次都覺得好新鮮啊。咁我睇埋呢一邊先。呢一邊呢係平房嚟嘅，因為呢我都有上網了解過呢，其實呢一間酒店呢都係依山而建嘅。哇！呢邊其實真係好靜喎，大家見到啲屋頂，咁對面又係有人住啦。咁我感覺到呢間酒店都乾乾淨淨啊。咁一陣呢，等我整好晒就再同大家行下呢一個酒店咯。好可惜今日冇得游水，啱啱諗住落去游水影俾大家睇個泳池，跟住呢，嗰個前台嘅職員同我講，原來泳池而家要維修，聽朝早都未必有得游。咁我而家又翻去換翻對鞋就去做 gym 啦。我帶大家去睇下個 gym room 先。呢度就係 gym room 啦。哇！呢度啲機都好齊喎，啲器械夾大髀啊，唔係喎，呢個唔係夾大髀，呢個係胸機背嘅。哇！好多機喎呢度，瑜伽室。呢度係一個瑜伽室。1 hour later。好啦，喺酒店度做完 gym， 咁休息完一陣，咁當然要去行下街啦。咁我今次呢就揀咗嚟海上世界，而海上世界呢一度呢，我都係第一次嚟噶。咁嚟到嘅時候呢，俾我嘅感覺都係好熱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餐廳。
今次咧我就想睇下呢一個明華號同埋呢一個明華號對面嘅藝術中心啊。咁我上網揾資料咧，其實都真係一個好值得嚟嘅一個景點嚟㗎。行下行下，終於行到嚟海邊啦！咁大家睇到對面呢，其實就係我哋嘅屯門嚟㗎。而佢哋呢，亦都係好識得點樣去規劃啦。咁海面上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設施都可以俾啲市民去參加嘅。A few moments later，參觀完今日嘅晚餐呢，我都喺海上世界嗰度揀咗一間餐廳，就叫做吳莊。唔知大家網友都有冇去食過呢一間餐廳呢？咁因為咧，我係俾佢嘅片皮鴨吸引到啊，因為我好中意食片皮鴨啊。而呢度啲半隻嘅片皮鴨咧，只係賣緊88蚊人民幣咋。跟住咧就叫咗有一個麻婆豆腐同埋一個炒菜。呢一個麻婆豆腐真係超級直升機，大家千祈唔好叫啊！而呢一餐咁簡單咧，就食咗160零蚊咋。食飽咗當然唔可以第一時間返酒店啦，咁所以咧就決定咗去行下消化一下啦。而我最後咧就揀咗行返去海邊，諗住沿住個海邊行咧，大概20分鐘咧就去 K11嗰度參觀一下嘅。哇！大家睇下呢一度都幾靚，啲市民都幾 chill 啊！好熱啊！終於行到嚟 K11啦，好臭人，好熱啊！行咗20分鐘，終於嚟到 K11啦！呢一個 K11嘅商場入到嚟就好香港嘅，因為啲冷氣真係好舊，個設計其實都真係好靚㗎。不過可能自己喺香港都比較少啲 shopping 啦，所以嚟到呢度呢，真係冇乜購物嘅意欲啊。不過純粹參觀嘅角度呢，呢一個商場都值得你涼下冷氣㗎。最後呢，就揀咗有一杯乳酪當宵夜，咁食埋呢，就搭地鐵返去啦。The next day，我嘅酒店價錢呢，其實就包咗個自助早餐嘅。咁呢一間酒店嘅自助早餐嘅餐廳呢，就會喺27樓。咁大家都會見到個觀景呢，係真係超級靚㗎。而早餐食物嘅種類我都覺得係唔少㗎。咁大家都睇到會有雞蛋啦，會有餃子啦，會有香腸啦，會有薯餅。咁除此呢啲熱氣嘢之外呢，咁佢都有一個潮汕嘅生滾粥可以俾大家去選擇嘅。如果大家唔中意食潮汕嘅生滾粥呢，咁佢都會有啲鹹豆漿啦，一啲清嘅白粥俾大家去揀。除此之外呢，咁亦都會有一個基本嘅標配，就係一啲蒸粗糧俾大家選擇，同埋粉麵檔。不過呢，佢有樣嘢都幾好嘅，就係我影咗俾大家睇嘅食物過敏標籤啊。咁我知道呢，有啲人可能對某啲食材或者某啲食物呢，一定會有啲過敏反應㗎。咁佢今次 show 埋出嚟俾大家睇呢，我覺得係一件非常之貼心嘅事。So far 好似去咁多間大陸嘅酒店，其實都未見過有呢個咁嘅食物標籤咁樣俾大家去選擇。好啦，嚟到片尾嘅時候呢，咁都要分享一下啦。咁呢一間酒店呢，我平均就大概200零蚊一個人咁樣啦。咁如果你話真係作為2日1夜去休息呢，包埋個自助早餐，其實我都覺得好抵玩㗎。咁最緊要呢間酒店因為新開都乾乾淨淨啊嘛。咁我希望今次我呢段片拍俾大家睇都可以做個少少嘅參考啊。如果中意呢段片嘅，咁希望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下段片再見，拜拜。